故事咧，再繼續講落去。講嗰個魚咧，即係嗰啲美人魚係點樣出現嘅？嗰啲美人魚咧，即係一啲神話嚟嘅，係一個南軍上元自傳神入邊嘅神話嚟嘅。佢係點樣出嚟嘅咧？首先咧就係有人放嘢，但係放嗰啲咧冇俾人知道，佢冇俾嗰啲管理住人類世界嘅嘢咧，管理住生物世界嘅嘢咧知道啊！佢咧放咗啲光落嚟，嗰啲夜晚咧嗰啲光點咧係咁好似流星咁樣，係咁射，好似箭咁咧，一支支咁樣插入海度啊！跟住咧同啲泥一混合咧，跟住咧嗰條尾巴咧就係注定嘅，係可以睇到嘅，但係嗰個樣咧，同埋嗰個本身嗰個智慧咧，嗰個故事咧就冇人睇到佢，但係咧佢有能力咧將條尾巴隱藏咗起嚟啊！所以咧佢咧就會混入個人世嗰度咧去觀看好多嘢啊！但係由於咧佢哋好早年咧經歷咗一啲嘢啊，經歷咗啲咩咧？就係白魔基嘅管治啦。白魔基你覺得係呢啲嘢會阻住我種出嚟嘅嘢嘅生活啊？我要點樣算咧？跟住佢就見到有其中一個大佬型嘅嗰啲美人魚咧上岸啊，跟住佢就叫佢去引誘其他所有嘅美人魚上岸。一上岸咧就喺度係嗰啲石壁啊，喺嗰啲唔同嘅平地上面咧坐咧喺度打咕嚕嘅開玩笑啊！跟住咧嗰個白魔基咧就扮成另外一個樣咧出現咗。首先咧佢去到嗰個地方，佢去到嗰個地方咧，企喺佢哋嘅面前咧扮弱者，跪喺度，跟住對佢叩頭，對佢叩頭咧，嗰啲美人魚咧就覺得哇，乜我有啲咁嘅架勢嘅咩？跟住覺得好開心，過去咧諗住幾腳咧一下咧打沉佢啊，踢死佢啊！跟住點知俾白魔基一嘢接住佢所有嘅招式咧，不但止打唔死咧，而且打到條魚咧自己隻腳痛啊，手痛啊，跟住所有魚咧就開始驚啦。於是者咧人類世界咧就冇嗰啲美人魚嘅騷擾啊，就算出現咧都係好隱約咧，好暗啞底咧咁出現下少少咧，叫佢唔好過嚟打擾呢個海域咁樣。所以咧既然有海咧有美人魚咧，就有山嘅神話係點樣咧？山嘅神話咧就係有一個白魔基嘅手下去到山入邊咧，諗住揾一啲嘢咧去教訓一個皇帝啊！個皇帝咧好得人驚啊！鍾意睇人哋俾人哋打死嘅過程啊！個皇帝叫太傾王，太傾王咧見到啲靚女咧就會好鍾意嘅，佢係知嘅，所以咧佢就嗰個白魔基嘅手下咧就入咗山林咧揾咗隻牛蛙攞起嚟咧吹咗啖氣入去。跟住咧個牛蛙咧就魂不附體咁咧出咗嚟咧，變咗有能力嘅嘢咧，就係一啲神話故事啦，山林入邊嘅神話故事啦。牛蛙咧可以傳染嘅，既然係白魔基嘅手下咧對牛蛙吹咗啖氣咧，牛蛙咧亦都可以對其他植物啊、鳥啊、蟲啊、魚啊、海仲有啲動物啊，吹氣咧變成自己嘅手下，跟住佢哋就開始管治咧山林入邊咧，開始話人類咧上山斬柴咧見到山妖啊之類嘅嘢啦。
之後嗰個太傾王咧諗住揾個妻子。揾個妻子嘅時候咧，就有一日夜晚咧喺度瞓覺啊，瞓下覺咧，發夢咧，夢到個仙子啊，個仙子咧對佢好好啊，摸佢塊面啊，又錫下佢啊咁樣，跟住咧佢覺得好開心喎，跟住一醒咧，跟住就話想揾到一個好靚嘅靚女咧，好似一個仙咁樣嘅，點知呢個消息傳到咗牛蛙嘅耳仔度，牛蛙咧就諗到個計啊，揾咗隻雀咧，跟住咧叫佢揾個屍體咧，個屍體咧可以變樣噶，個樣咧一變咧變得好靚嘅嗰啲，點樣變咧唔知，我都唔知係點樣變樣嘅，但係個過程咧係可以點樣形容出嚟咧？我心諗就應該係等佢自己慢慢生長啦。佢牛蛙咧對嗰個屍體咧喺手上咧捉咗嚿嘢咧，擺咗啲嘢入去啊，擺咗啲嘢入個口度啊，跟住咧嗰個屍體咧就慢慢變，要啱啱死嘅，跟住咧啱啱下葬落去嘅。古時候嘅人咧全部都係下葬噶嘛，跟住咧一葬落去，唔係一擺入去咧，個屍體咧就變樣啦，變得好靚女啊，變得好妖豔啊！佢牛蛙咧自己都唔明白，自己覺得我係有本領嘅，我係有本事嘅，可以令到人類嘅世界咧俾我管理啊！跟住就又揾咗個差唔多都係蛙類嘅手下咧，變成人咧，帶住呢個女仔咧入宮咧去見太傾王啊！太傾王一見個女仔咧就心動啦，真係好得人驚啊！點解會生得咁靚㗎？跟住就娶咗呢個女人咧，跟住惡搞咧生咗好多仔女出嚟咧。首先咧，其一咧，牛蛙係想得到佢嘅國家；第二咧就係嗰個女仔咧，嗰個女仔咧，係佢嘅嘢。跟住咧，個女仔生出嚟嘅子孫咧，全部都係牛蛙以後咧捉嚟做奴隸嘅嘢啊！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山精妖魅咧，嗰啲人咧同佢交配嘅原因啊！咁樣咧就可以得到佢哋嘅子孫咧，由神明嘅手上咧，將個人嘅嗰個故事咧攞過嚟咧，變成自己嘅發泄嘅對象啊！因為咧係咁中咧，佢知道嗰嚿嘢咧塞入去咧，培育出嚟嘅嗰個盒咧，個盒發育出嚟嘅嘢咧，嗰個智慧咧係打落去咧係唔散嘅。個唔散嘅原理係乜嘢咧？我話你知，就係因為佢喺呢個大氣入邊啊，佢培育出嚟嘅故事咧，嗰個性質咧同呢個世界相符啊，所以咧佢唔會死喺呢個世界度，佢唔可以死喺呢個世界度，佢要死咧，要死出邊嗰個世界。所以咧，如果冇人嚟接嗰種故事，嗰種人呢度培育嗰啲牛蛙咧，整嘅嗰啲人咧培育出嚟嘅故事咧，就永遠都打唔死，永遠係咁中，但係佢好弱，佢個人打唔死，但係佢好弱到爆咧，係俾人哋當奴隸咧虐待嗰隻啦，所以係好慘嘅。呢個咧就係太傾王咧去到嗰個即係我唔知點講，總之個故事咧就係再睇落去咧，就會再新嘅發展啦。好啦，多謝。